而家嘅節目係奇妙的救恩，歡迎你哋收聽。主耶和華說：我指着我的永生起誓，我斷不喜悅惡人死亡，惟喜悅惡人轉離所行的道而活。以色列家，你們轉回吧，離開惡道，何必死亡呢？呢節聖經係記載喺以西結書舊約，以西結書第33章第11節。呢個聖經點講呢？神點講呢？主耶和華就係神啦，天上嗰位真神。佢話我指住我嘅永生嚟到發誓，佢話我斷唔歡喜啊！有一個惡人啊，嗰啲惡人啊死亡，但係呢，我歡喜乜嘢呢？歡喜嗰啲惡人轉離所行嘅惡道，佢嘅道路離開轉回，咁樣而得生。神歡喜嗰啲惡人死，但係歡喜惡人悔改轉離得生。所以佢話你哋要轉回，翻轉頭，離開惡道。點解要死得噶？神嘅心唔想人死亡，雖然惡人神都唔想，你悔改歸向佢就得。喺呢節聖經裏邊，神講一啲說話令我哋好稀奇。神用兩個字好特別，起誓。神發誓，喺我哋人間發誓呢，你見到慣啦。點解要發誓呢？即係話呢，我哋發誓呢，就表示我講呢句說話係真噶啦。句句都唔真，呢句就一定真啦。咁你哋好信我啦，咁解。譬如有個人賴人偷嘢，咁佢話唔係，啲人唔信，咁佢就話我發誓咁，咁就發咗誓呢，你就話咁我信你冇偷啦。人係咁啊，照正係咁啊。但係今日人嗰啲發誓呢，當係家常便飯啫嘛，幾多發假誓嘅啫，出嚟發誓得好緊要，指住個天，指住個地咁嚟到發誓，但係呢都係假嘅。但無論如何，佢真好假好呢，照正應該真。但係人今日做到假，人今日發誓，總係一個目的，就係俾人相信佢嗰個說話，俾人知道呢句說話好真實噶啦咁。因為人啊講句說話真係10句9句都假噶嘛，常常歡喜講大話啊嘛。呢個世界叫做說謊世界啊嘛，你呃我翻轉頭。所以呢，今日我哋世界咁多呢發誓，點知人今日你發誓人都當你假埋。我哋人就係咁，發誓都假埋。但係發誓呢，就表明呢係咁樣嘅意思。點解神都要發誓？神從來唔講大話，喺佢說冇虛謊。神係誠信真實嘅，句句真。咁神使乜發誓呢？冇嘢，神發誓就俾你同我人呢知道佢講呢句說話幾嚴重，幾真實。嚟到俾你哋呢，要留心嚟到聽，唔好當耳邊風啊！咁樣講法噶噃，用一啲人嘅字眼，人所能明白嘅嘢嚟到表達一啲神嘅事咁解啫噃。我哋呢啲人要完全明白神嘅嘢唔得噶噃。我哋呢啲屬肉體嘅人點能明白屬靈嘅事呢？唔得噶噃，好多奧秘噶噃。所以神就用一啲人所能明白嘅嘢，能夠引出一啲屬靈嘅事，等我哋可以明白多少。所以神呢用起誓呢句說話，但係只係喺度表明神有個心，就表明神確確鑿真係要咁樣嘅。咁神發咩誓呢？又點樣發誓法呢？神話佢指住佢嘅永生起誓。我哋今日就指住個天啦，指住呢個雷公發誓啊，或者指住咩發誓？但係神話佢指住佢永生，神係最大嘅咯，冇得再指咯。指住神嘅永生，永生就係神嘅生命，永遠嘅生命，即係指住神自己條命嚟發誓。咁就好嚴重，好嚴重。咁神發個咩誓咁嚴重啊？請你留心咯。神話我斷唔歡喜有個惡人死亡。神發個咁嘅誓，佢話斷唔中意有一個惡人死亡。朋友，惡人死亡唔係天公地道咩？豈唔係應該到極咩？惡有惡報啊嘛。
一個犯罪作惡嘅人死係咪應該到極啊嘛？偷嘢咪坐監，殺人咪填命咯，幾咁公道？但係奇怪喎，神話我唔中意，我唔歡喜，我個心唔係想惡人死。雖然係惡人，但係神都唔想佢死。哎呀，呢個心真係唔係你我嘅心，呢個心真係一位慈愛嘅神嘅心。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天上呢位神對你嗰個心係咁慈愛啊？惡人死亡，神話佢唔喜悅。我哋今日世界上所有嘅人，連你同我在內，我哋都係惡人嚟嘅。聖經話惡人就係唔認識神嘅人，叫做惡人。犯罪嘅人就惡人。你同我咪唔識神，我哋一出母胎就偏行己路，我哋就唔識神。我哋今日咧揾嗰啲係假神，我哋行自己嘅路，以自己嘅口福為神，我哋犯罪到極，我哋真係一個如假包換嘅惡人嚟噶。你唔好以為話嗰啲係偷呃拐騙、殺人放火、打家劫舍嗰啲先至惡人咧，冇錯，嗰啲你都會話惡人啦。何況神？原來今日你以為你自己好好，你都係惡人嚟噶。因為你雖然冇奸淫啫，但係你有淫亂嘅思想，睇淫亂嘅書籍，聽淫亂嘅聲音、淫亂嘅音樂，呢啲唔係咧淫亂咩？你冇去偷去搶啫，但係你裏邊有貪心啊，有自私啊，想霸佔人嘅嘢啊，恨人嘅嘢，呢啲咪即係咧去偷去搶一樣咯。你冇殺人啫，但係咧你裏邊有憎恨人啊、嬲人啊、咒詛人啊，呢啲咪同殺人差不多。我哋係一個惡人嚟噶，我哋應該滅亡噶，因為我哋有罪。聖經話罪嘅工價乃係死，罪嘅報酬係死，罪嘅結局係死，罪得嚟嘅工價係死亡。但係雖然咁，神話佢唔歡喜你哋死亡，唔歡喜你我死亡。雖然你我要滅亡落地獄，但係神唔喜悅，神發誓話唔歡喜。咁神歡喜乜嘢呢？神話我單單歡喜嗰啲惡人轉離所行嘅道而活，歡喜佢哋點？轉離，轉就向後轉，離就離開，離開我哋行緊嗰條呢惡人嘅路、罪人嘅路，即係話我哋神歡喜我哋悔改，離開罪惡嗰條路嚟行山路嚟到跟隨佢。咁神嘅心就歡喜人悔改，神願意有一個人沉淪，神願意人人都悔改，呢個係神嘅心嚟啊！你睇下，你未能聽到呢節聖經，你就唔知道神咁愛你。當你聽到呢節聖經嘅時候，你就覺得啊，我都唔知道呢位神係咁好，神原來一個咁嘅心。點知道神真係咁嘅心呢？你睇下今日就係，睇下你就夠係啦。你話你自己犯過第一個罪冇？你都唔知犯咗幾多罪。你今年20歲，你犯20年；你應該50歲，你犯50年罪。你啲罪都唔知幾多，好似聖經話比頭髮仲多，裏外都充滿罪惡噶，污穢到極。原來人犯第一個罪人就應該死亡噶啦，罪嘅工價係死啊嘛。但係呢，今日你同我仲能夠存留呢個，表明神嘅忍耐、寬容、等候，又表明神嘅憐憫同埋佢嘅慈愛。所以淨係睇今日我哋惡人仍然能夠存留喺地上，已經係睇到神好大嘅慈愛。神唔係放縱罪惡噃，有一日神俾人悔改嘅機會，神就最收尾人唔肯悔改，咁就斷絕噶咯，咁就人就滅亡，有限度噶。但係現今呢，神仲將恩典嘅門打開，神仲俾人機會悔改，所以你應該悔改。如果你呢個時候唔轉離所行嘅惡道呢，嚟到去得生，去求神救你呢，咁將來滅亡呢就冇得講。今日神願意赦免人，但係當恩典嘅門一關埋，時候一到呢，人轉回都冇用噶咯。要記得有時候限定咯。神今日呢愛人愛到，甚至到將佢獨生嘅仔耶穌都打發嚟世界，為罪人死而復活，釘落十字架上流出寶血嚟到替罪人贖罪，冇嘢都係想人離開所行嘅惡道，而因信主耶穌而得生，免得滅亡，係咁解嘅啫。呢個係神嘅心嚟噃。你睇下神幾愛我哋，神發誓咁講法噃。所以神就話你哋要轉回啊，翻轉頭啊，翻轉頭離開罪惡嘅道路。點解要死得噶？
係啦，冇耶穌嚟做我哋嘅救主，神願意救我哋惡人嘅，咁就冇得講咧。我想悔改都冇用，都冇辦法咧。但今日神愛我哋，甚至到呢將佢嘅仔都打發嚟，耶穌為我哋死而復活做救主咯。咁我哋今日可以悔改得救啊？點解你唔翻轉頭？雖然你現在就要翻轉頭噶咯，如果唔係會死亡噶。神今日呼召你，某某人啊，你現在轉回吧，離開惡道。點解要死呢？當你肯翻轉頭嘅時候，神必定接納，必定得生，因為耶穌已經擔你嘅罪。只要你肯真實悔改，相信佢，咁你就唔使滅亡。你雖然係有罪，但係可以信靠主耶穌，罪得赦免，可以得救。呢個係神嘅心。朋友，你願唔願意呢？現在係悅納嘅時候，現在係拯救嘅日子，你應當悔改。這樣啊，趕快回轉吧，你為何只貪死亡呢？這樣啊，趕快回轉吧，主耶穌今要救你。這樣啊，趕快回轉吧，你為何只貪死亡呢？這樣啊，趕快回轉吧，主耶穌。各位聽眾，奇妙的救恩今日就播到呢一度。